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收聽人生導航，我係理財要理你，唔好唔理財嘅主持人 Teresa。上一集呢，我哋講咗你仲有幾多日子可以賺錢。今日呢，我哋會由時間跳入另一個重要概念啦，就係財務規劃，即係點樣用啱嘅方法揸好你人生呢架車。錢呢，就係一架跑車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個比喻啦？錢呢，其實就好似一架跑車，你可以揸住佢衝去你想去嘅地方。但如果你唔識揸，佢就會玩死你。點解咁講啦？因為金錢本身唔係好嘢定衰嘢，係睇你點用。就好似一把刀，可以切菜，但係都可以傷人。理財咧等於揸車嘅理財，好多人都以為係啲咩高深嘅股票啊、投資啊、基金名詞，但其實最基本就係三樣嘢。加油咧就好似儲錢啦，剎車咧就好似控制開支啦，咁轉彎就係應變能力。呢個比喻咧，希望你識得幾時要加速啦，即係進取啲儲錢啊、投資啊；幾時要剎車，唔好亂買唔需要嘅嘢；幾時要轉彎，例如收入來源轉變，人生進入新階段。你越早學識呢啲駕駛技巧，你就越唔怕人生有風有雨。你有冇駕駛牌？喂，咁你問我其實都未識理財。係咪代表我連駕駛牌都未有啊？我唔使擔心。事實上，大多數人呢都係無牌揸車，包括我自己，即係冇清楚目標、冇預算、冇計劃。但唔代表你唔可以學啦。學理財唔使 IQ 有幾高，只要你肯開始就得啦。正所謂有心唔怕遲，right？我哋呢就做一個小練習啦，測試你對財務規劃呢有幾清楚啦。我問你幾條問題，最好有紙同筆咁答啦。你每個月收入幾多，開支幾多？你知唔知自己上個月最貴嘅支出係咩？你有冇一個儲錢目標？幾耐達到？而家經濟都好唔穩定嘅，如果聽日公司突然執笠啦，你有幾多個月生活費做後備啦？你有冇為自己或者屋企人買保險？如果你有3條以上答唔到，唔緊要，我哋就係嚟學呢啲嘢。你唔係冇錢，只係唔識用錢。其實大部分人唔係冇機會致富，係唔知道點用手上嘅錢去打造自己想要嘅未來。咁你會見到有啲人好似人工唔高，但係儲錢儲得好快。咁亦都有啲人呢就月入5萬啦，咁但係成日呢就月光啦，甚至卡數呢，私人債務呢仲極都未還到啦。問題唔係收入高低，而係有冇方向。財務規劃呢就係好似一張地圖啦，你唔會無啦啦揸車去旅行，唔會冇 GPS 同埋規劃去邊啲想去嘅景點啊。咁點解你個人生會冇目標冇方向呢？咁財務規劃呢就係幫你畫出你而家喺邊呢，就係個財務現況，你想去邊，即係你個目標啦。點去呢？就係你個策略，幾時去，俾自己知道清楚嘅期限。嗱，呢本書裏邊咧都有金句可以分享俾大家啦，就係舊知識加埋新資訊等於銀行入邊嘅錢，唔知你哋認同咩？其實有機會咧，目前未必需要新投資產品啦，而係可能只係需要重新認識儲錢呢個老土方法。喺今節目完之前咧，我諗大家都問自己一個問題：我而家揸緊人生呢架車係有方向燈、導航定係亂咁踩油？你唔需要即刻變成財經達人，但係你要開始揸翻你人生嘅軚盤。下一集我哋會分享一啲好實在嘅嘢，點樣用50對20對10理財法則幫自己做預算，唔使再月尾撲水。如果今集你覺得有得着，記得 comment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呢個人生導航。我係理財要理你，唔好唔理財嘅主持人 Teresa， 下集見啦，拜拜。